有冇喺度飲？哇！好啦，由於啱啱 Kelvin 隻手抽筋，所以我幫佢飲晒佢。搞錯啦！有咩槍啊？撳嚟睇下，啱啱趁我去沖涼嗰時，好似多好多嘢咁啊！索燈。哇！真係唔用嘅咁。揾到好多大。佢頭先飲咗個能。你睇下呢度，乜死咗幾多人？能量咩啊？能量飲品。有咩用啊？幫我飲晒啦，好明顯。好多啊！揾到。頭先掟翻少少。有咁多支槍，有咁多子彈，你可以準備點樣？準啫你？唔滿意啊？冇啊！哇！哇！撳呢個。我唔忍心殺。有啊！你啲我唔緊，我唔忍心殺。唉，冇人講。呢個咩大型轎車啊？佢幫你賺咗6，唔係佢都係賺咗，哇！佢幫你揾到咁多嘢喎。超獎啊嘛！有冇得換嘢㗎？睇下。冇。哇！消耗好高喎。係全貨。可以開3個人。跟住你都發覺。呢個唔係細路仔嚟喎，大我想講，阿叔嚟㗎。當係細路仔咯。撳啦。冇嘢睇㗎。同埋去海邊。去支路咯，睇下其他啦，唔好成日去高速公路啦。街道咯。我哋夠啊，我哋夠有啊。睇下咩嚟嘅？經常電梯補給㗎，去街道咯。街道咯。邊個搞嘢啊？喂！佢玩紙巾啊！佢咬啊！收埋擺好佢先。擺高啲啊！擺喺上面嗰度。冇啊！佢去啊！擺高少少，擺喺上面嗰呢嗰度。唔係依度啊，嗰度。個盤下面嗰度有嗰啲嘢。係啦。好啦。拱佢出嚟，閂咗廁所門，熄咗燈啦。抱佢出嚟啊！你明明抱咗出嚟㗎。咩呢度冇講過嘢嘅，等陣可能有城鎮嘅，你要知道呢個可能有城鎮，你睇下去到呢度，去到都未到中。你睇下開警車啊！我哋變翻啊！閂咗啦，熄咗燈未啊？熄燈啊！我哋變翻個 Walking Dead 主角，開始架警車走。Walking Dead 個主角係條女俾人奸咗㗎喎。咩啊？警察咯。你有冇睇嘅？中槍，跟住瞓低。你有冇睇？搜索。搜啦！你唔搜索可能有嗱。你説得。收唔到你把聲啊！你而家講嘢啦。嚇我。嗱咁大聲就收到，普通講嘢啦。我驚太大聲，嘈到人啊嘛。都冇乜人啊！你嘈到。擺晒呢啲步槍子彈。梗係冇啦。超多啊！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超多？仲有24發起身啊！但係你要用下先得㗎喎。原本又唔會有大佬打咁樣。獵刀有，獵刀一定留，因為要捅嘅。原管你攞嚟搏屍嘅，依家放咗手槍咯。不如放把錐啦。錐你用唔用嘅其他嗰啲槍？我見到唔用嘅。留翻把散彈。你都唔捨得用嘅。因為儲子彈啊嘛。我哋做咩啫？又冇大佬要打嘅。你屋企啲真實嘢唔係打大佬喎。有一關要用到好多子彈。又知。啊！點睇人玩啊 ？Derek， 哇！今日到5分。哇！用槍啊笨。望咩望？有咧。哇！超 OP， 咁都見我唔到嘅啫。之後你翻架車度就走㗎啦。係嘛？入面值唔值得搜索？陣間先搜啦。清晒出面嗰啲先啦，費事我入嚟好煩。唔好清啦，因為你清完之後，等陣又幫翻出嚟。清一清啲威脅到我哋搜咗出面再搜入面。你清完之後咧，佢幫翻出嚟㗎。我覺得依啲唔係清完出面再清翻入去。好恐怖啊！外國依啲屋。好恐怖啊！即係又唔係鬼片喎。即係喺呢啲咁荒山野嶺得你一間屋咁樣，又大間到咁樣，你唔覺嘅咩？即係話一間屋可能10幾人咁樣一齊住就冇乜嘢，一幾丁友咁樣。哇！你想嚟？你想嚟？我咩嚟？搏死佢啊！我嘅大力得滯啊！好耐冇。有信號彈，我以為有震撼棒添。
呢啲有用啊！呢啲我嚟干擾人。咁嘢係安全牌嘅，呢啲哇狗點狗啊啊咁多隻狗啊狗喂，喎，好多隻狗喂喎，狗就危險喎。你攞定支槍出喂，嚟，唔好喪屍狗喎，因為行屍裏面咧淨係得殭屍，但冇你攞定支槍就好啲喎，冇得把殘啦。我好驚喎。有冇貨？你哋玩住先，我眼好威，同我部低休息陣先。我哋冇叫醒你。你係咪眼好熱啊？游完水，唔係啊，我嗱頭先捉咗隻眼咧，依家隻眼係有啲鹽啊。哇！你兩個，係啊，我唔要食 PP 糖我唔要痛唔 PP 痛啊？我唔要 free，我唔要好似 PP 有啊！係啊，你要攞水洗啊，快啲啊！洗咗啦，你攞抹啊捽咁樣啊，捽咗啦。我哋發現咧，我哋嘅補給訓練好似有啊夠啦，入屋啦做咩啫？衝埋呢度先，各個地方要睇下。入屋啊，再快啲啦！見，再見，望住佢就。我可以你好熱，分好多段拍都好乸人講啊！超。開電筒啊，超你貓逼啊！你唔開電筒睇到啦。我睇唔到啊！唉，唔好拗啦，頂！屌咁乸乾住喺度玩，喂！有乜問題啫？好有問題。點解你講啊？你講啊！哎呀，你講問題我唔想邊隱啫？私啊，得未啊？有咩私俾人都要清晒出邊嗰啲。你知唔知呢度啲瞓低？唉，我要補尾刀街。如果好雷啊，Tony 好雷啊，雷友。你成日賴人啫嘛你你。不嬲雷噶啦。你玩咩都賴人嘅。我玩乜都賴啊。唔係啊？好咯。喂 A.V. 喂又唔放炸彈咁樣啊？咁你係唔放啊嘛？我唔你玩咩都賴人嘅你。喂，你玩咩都可以賴一餐嘅喎你。哇好咯。你賭啊賭啊賭啊！你問下。就係賭喂，嗰架車開得㗎係嘛？冇車匙。有㗎，搏爆好 GTA 咁樣啊！唉呀！冇所謂啫，你都打15個，你自己識講啊！扮嘢仲嘈啊你啊！哦好咯，由於上特別事件咁樣對我，開電筒都睇唔到啊！好啦，係執啊地下有水飲啊！有嘢執啊，有紙仔，滿晒要抌個玻璃樽咗啦！你做咩啊？抌咗嗰粒子彈算啦。有玻璃樽你唔抌啲咁重要嘅玻璃樽，仲有子彈汁啊！你抌咗咩佢啦一？粒咋？你知唔知我哋車度仲有一排啊？咁你都唔捨得用嘅，咁一粒嘅慳到就慳啦。就得啦。開電筒你講嚟有咩用啊？有用啊！睇親一棘親一撲親一後邊嗰啲追上嚟，好似 CS 嘅大屠殺咁樣啦。車蘇啊！ CS 同 CS 有乜分別師傅啊， ？CS 啊，咩 CF 啊？你係咪玩騰訊玩上腦啊？玩咩啊？騰訊咯，咩嚟啫？因為 CF 用騰訊細細啲啊嗰個 QQ 嘛，或者係勁聯通，唔知路啦！你行咗街度就要勁聯嘅，你係咪真係？而家先識啫，咩啊而家先識聲。做咩啊？有警察，唔係有人求救啊嘛？即係你喺我哋警車個咪入邊啊！警車有無線電㗎嘛，可以求救。即係人哋報警啊！啊！報警！報警！即係我哋而家係救佢啊！可能係咯，開咁快做咩？有好快識咩？又光，插佛彈。再咩啫？啊？再開咩啊？點解啊？有乜所謂啫？繼續啦！即係而家變哇，好靚喎！畫質忽然之間變咗係嘛？啊 OK 好多啦，擺明。似咗又變翻咁。啊呢個咧俾你做下嘢。呢個邊係細路仔嚟嘅啫？你講咩咗後生仔真係咁誇張？人哋胡鬚都有嘅，你睇。啊死我俾我好猥瑣話咗啦，俾我俾我話，跟住食補槍。走子彈，唔好啦，揾嘢食。我哋而家冇嘢食啊，你知唔知？哇，74%喎，小心會死喎你。14%唔係好高。 74啊！ 74。你先睇下，你撳翻佢啊！截質。算啦，我唔叫啦。你睇下揾其他，全部一樣嘅應該。咁話 stay in the car 啦，死唔死？唔好啦，真係會揾住。啊，燃料擠翻入去先，因為有。閃光彈。你玻璃樽同閃光彈你揀一樣咪得咯，因為你都係隱私啫嘛，兩樣嘢都係攞嚟。咁閃光彈都好啲嘅，
大聲啲。打玻璃樽咁樣，散彈槍、快餐、運動飲品呢啲全部要帶。散彈、子彈有，手槍、子彈好搞掂。發覺。我頭先瞓咗覺，我就淋冰水。嗯，明白。我仲有一袋冰啊，喺食飯咯。留俾你啊！係啊，你3袋喎你要，哇！我要三。後邊咩嚟㗎？你唔好同我你三部。撞車喎後邊啊！係啊，哦 ，breaking。冇個人講英文啊，講得唔正咁樣，講得唔即係冇話我笑你啊！至少安靜，安靜，安靜。呢個會醒嘅，我覺得係唔會。睇下車入邊有冇嘢錯咯，啦後尾車。我錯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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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錯了。啲人拍片嗰個嘢停咗，你就即刻知嘅。你睇住時間，點解撳到 ES 嘅？好得意啊樣。你嚇死我！你知唔知？經合度真係有5分嚟揾緊。你講嘢好搞笑嘅，知唔知啊？有個幫你樽執，你做咩唔執？邊有過嚟樽？冇啊，睇錯嘢啫嘛。上唔到去喎，但我唔明點解啲人咁樣都擒唔到上。let me in，let me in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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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你唔好講呢啲嘢，拍緊片，講呢啲。點解？好興偷襲喎，發現嗱，你睇下佢又捉住我啦，邊嚿插得中㗎，插得中㗎，插唔中喎。哇，3、4隻喎。入翻張紙。唔知咩我最驚係咩啊？就係咧，本身唔應該企起身嘅就企晒起身。超多人。呢度講。入啦，做咩啫？做咩啊？咁搞笑嘅？好煩啲手指咁污糟㗎。開啦。又嚟。開啊！搏死咗佢。我哋收到好多屍體。睇下食嘢咁多個喎。哇！講喎，真係小閪嬲。入去啦。我又開唔到門喎，咩料？好啦，我頂死喺呢架車度。過去。我嗰度好似跟監員咁樣瞓喺度大字型。哦。佢有燃料啊後邊。係我知。你做咩唔攞啫？快啲啊！執咗先啊！你執咗先啦。你重擊㗎？係啊。佢執咗燃料先啦。燃料重要啊！快啲啊！之後點解會揾車匙？後邊有燃料，執埋後邊嗰先，出翻出邊。燃料最重要。我見咗嗰邊有一個。我閂搭佢先㗎喎。後邊啊，你好搞笑嘅，唔執嘅。我見到呢度啊嘛。唔係後邊啊。一間紙俾我。後邊。我先搞掂咗呢兩隻先。後邊。哦，等陣先，邊度？閂門咧。邊度？右邊。右邊。哇！你驚嚇我睇唔到，唔好意思。Sorry，睇唔到。你眼殘㗎嘛？冇咯。你想點入嚟？其實開門啦，會唔會拱開佢嘅？唔會喎。太細聲先，講翻開埋嗰度啦，上面好似燒燒喺度啊。有人喺度。喂，我哋係咪可以揾到新車啊？係啊，要揾車匙。睇下有冇人有呢度啲屍啊？睇下上面嗰堆嘢。但問題揾到條入去先，呢度入啦，搏爆你！我嗰度有個板要你去睇下喎，呢塊板啊，閂門先。有得閂。有啊，嗱。你閂。後邊嗰塊板好似有嘢睇啊，後邊啊。死身。後邊啊。
要 check 真係要 check 得好緊睇咗後邊啫，要。咩啊？我出快啫，邊度有塊板啊？啱啱塊板着燈嘅。有咩？